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我把聲咧就同我個樣一樣咧，都係有啲紋嘅。近排呢個流感高峰期啊，大家就要小心啲啊，唔好話似我咁樣咁紋啦。遠啲，唔該。同 L 遊記。咁話說，尋日嗰一集咧，我哋就試食過 PhD 嘅炸雞啦。咁但係原來我哋冇懷疑到咧，原來 PhD 咧就出咗一樣好啱你試食嘅嘢食嘅。聽嚟好似有啲係啊，特別啱你嘅，你估下係啲咩嘢？同我唔 pizza 有關嘅。好難。同埋係一樣近排喺日本大熱嘅嘢食嚟嘅，但係嗰樣嘢並唔係源自日本㗎。Banana pizza。Banana pizza 唔係。哦，你啱啱去完日本嚟喎。溫泉蛋 pizza。喺日本有冇留意到日本人最中意食啲咩咧？近排 Sukiyaki pizza。和牛 pizza。噔，就係呢一個珍珠奶茶 pizza， 黑糖珍珠奶茶 pizza。賣相。個賣相就非常之核突嘅。其實就係喺一個，我懷疑應該係芝士 pizza 啦，咁面頭就加咗一啲黑糖糖漿同埋一紮珍珠喺上面嘅。佢叫黑糖珍珠奶茶 pizza 啊，咁但係我點睇呢一個色水嘅糖漿，點睇都係黑糖漿嚟嘅，絕對冇溝過任何奶茶喺入面嘅。究竟呢個黑糖珍珠奶茶溝呢個 pizza 到底係會啲咩味咧？啊，咁就先試下啲珍珠先。聞上去就真係有啲黑糖奶茶味，有佢啲珍珠有幾 Q 彈下咯，但係個口感好奇怪。係啊，就係上面係超彈嘅珍珠，下面係鬆軟嘅 pizza， 完全唔 match 嘅口感，但係又真係食到有少少茶香味。我懷疑會唔會佢可能餅底嗰度本身有搽到浸奶茶喺上面啊？因為睇個糖漿我又真係唔覺得佢係似係用奶茶嚟整嘅糖漿，個口感係絕對唔掂嘅。但係你話個味道，我自己覺得勉強接受到嘅。當甜品食咯。係咗好難食。即係你唔會嗌外賣，會嗌呢啲喎。我諗緊有啲咩人嗌外賣，除咗我哋。想整蠱你嘅。除咗想嘗試啲新嘢之外。我斷估應該冇乜人有興趣試呢一個嘛。真係好奇怪啊！即係我以為淨係得啲日本人會先會諗埋啲咁奇怪嘅嘢咧，估唔到 PhD 嗰條 team 都係佢諗埋啲咁奇怪嘅嘢。咁同埋我發現 PhD 諗新 product 嗰一條 team 係好中意諗埋晒啲好騎呢嘅嘢，即係永遠都係整啲賣相好唔討好咁樣，而且誒即係好多人唔夠膽試，即係你會覺得係兩樣九唔搭八嘅嘢拉埋一齊。但係你要抱住一個獵奇嘅心態去試嘅時候，但係呢個實在太奇啦。係啊，你對於佢嘅味道係唔會抱太高嘅期望嘅時候，你試好多嘢係反而會有驚喜。我承認嗰個之前試嗰個朱古力炸雞係真係有驚喜嘅，但係呢個係驚咯。同埋其實係佢係即係一啲菜啊，或者一啲其他嘢都冇。係啊，全部都係甜品咋。係啊，我真係覺得佢係甜品嚟嘅。淨芝士嘅 pizza 配甜嘅嘢係 OK 嘅，即係 pizza 都有嗰個樂甸奶嗰個，唔係太記得叫咩名。咁所以其實芝士 pizza 配甜嘅嘢係絕對冇問題嘅。我覺得佢敗筆位就係在於個口感咯。你又 Q 彈，下面個批又鬆軟咁樣，我唔知做乜。咁而話說 PhD 出完呢個珍珠奶茶 pizza 之後咧，仲有另外一間咧專賣日式牛肉火鍋嘅餐廳咧，就喺佢哋自己個 page 嗰度出咗個 post 咧，就話要出呢一個珍珠奶茶火鍋嘅。你係咪聽到好想試咧？放心，如果出咗嘅話，我肯定會嗌埋你一齊去試嘅。咁各位朋友仔記住留意啦。我咪要多謝你先。係唔使你多謝各位朋友仔先啦，俾呢個咁嘅機會你試多啲服啊嘛。OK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聽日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